Hello，今日係第一日落機嘅第一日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要食早餐。係啦，行咗出去先，就睇下附近有啲乜呢嘢，間係食薯婆俾你睇下。喎，食薯婆米芝蓮。佢攞咗點啊？你想食啊？我冇咗啊，可有咗七兩先。以啊，食咗先咯。好啦，我哋就咁臨時佢有啦。呢啲嘢食，睇下阿媽。佢有肉，有 big boy 啊。嗰條嗰啲就係冬陰功湯嘅有麵嘅。嗱，揀咗你要有湯定冇湯？我要有湯，佢有南有冬飲有熱冬飲。優糖嘅。呢個咩粉？河粉、粉絲、米粉、米線、河粉。佢有呢個細河粉，有，唔知有咩分別？我一個細一個。我兩個好似，我嗰個係 mix 嘅。mix 咗佢嗰個就係酒內臟。我呢個咧就係酒內臟，然之後呢個就係 mix 咗。好啦，嗰個係酒。有多數咧，呢度係滾響嗰種。咁得意，真係好腍咯。唔係，即係入邊會有啲粉粉地嘅感覺，嗰種咬口咧，我覺得呢個豬肉，豬肉少少塊，瘦肉嚟嘅。可能因為咁多心來咧，所以都好入。好有魚椒味咯。我湯底本身都係屬於好濃椒味嘅清湯。係嗰啲呢魚蛋好食，係啊，幾好食。嗱，呢度仲有塊豬肉，塊影又係做得好好。個樣都係啲偏品口感嗰隻，唔係爽嗰隻，但係嗰種佢做得再佢個辟味嗰啲，即係啲腥味煮你做得好。完全唔會覺得腥咯，但係就係有嗰個香味啊。我覺得佢係即係水上，唔係香港普通嘅橙汁嚟嘅，唔係嗰陣味嘅。鮮橙汁好啱講，都幾係啊，但係佢橙就甜啲咯。我唔知有冇落糖。